今集我會介紹曼谷住嘅酒店，亦有去玩同 hea 嘅地方。想知今個旅程有啲咩地方可以分享俾大家，就要睇到最後啦。Hello， 薩瓦迪卡特康，我依家咧就身處咗喺呢個曼谷啦。咁啊，今次咧我終於就唔住亞屬區，因為之前嗰幾次都住亞屬區啦，今次就住加拿。今次嚟住呢間酒店咧就叫 LYF 啦。咁咧我就覺得都幾方便啦，然後價錢都尚可，咁所以不如就試下住第二區啦咁樣。咁我自己咧今次就喺呢一個官網嗰度訂嘅。我又覺得好似平過其他嗰啲網站平少少，即係嗰啲 trip.com 嗰啲嘢平少少，咁所以今次就直接就喺呢一個官網嗰度訂啦。第一次嚟到呢度啦，佢頭先停車嘅時候咧好笑，喺後面嗰度停，因為我哋係坐 Grab 過嚟嘅，去咗一個停車場嗰度停，我心諗死啦，你喺度 drop 低我都唔知點樣入嚟。跟住後來咧好好啦，呢度有個職員啦，跟住佢就直頭行出嚟啦，幫我拎埋行李啦，跟住然後就原來係呢度有道門俾大家睇下先。原來咧呢一度咧係有一道門咧，咁樣一推就已經係嚟到呢一個酒店啦。LYF 係一間精品嘅酒店，主打提供一啲公共空間俾人休息同埋工作，所以都好受數碼遊牧嘅歡迎。價錢方面咧就4晚就6276蚊泰銖。酒店咧係行環保路線嘅，即係每2日先會有人清潔一次啦。基本上毛巾牙刷嗰啲佢都有提供嘅。房間入面係冇水嘅，但係每一層走廊咧都會有部水機喺度，記得自己帶拖鞋啦，因為佢哋咧呢一個係冇提供嘅。呢一個我都失策咗啊！我哋今次就係住5樓啊！依家出門啦，佢最高係8樓噶。趁下團樓卡，你睇下幾有特色。其實住下酒店咧，唔住 B&B 有時都真係幾好。呢度都幾舒服喎，呢一度。咁啱啱就入到嚟啦，咁依家就 room tour 啦。其實都冇乜特別 room tour，因為間房唔算好大，亦都唔係話好多設施要推介俾大家今次。但係純粹係貪新鮮啦，跟住住下新嘢，咁又話俾大家聽，我住呢一間。呢度麻雀雖少啦，咁首先睇下嚟呢度先啦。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toilet， 咁就冇乜特別啦，係啦，一個 toilet。咁呢度咧都好好啦，高咗一級啦，沖涼啦，咁有晒洗頭水、護髮素、沐浴露，全部喺晒度噶啦。咁啊呢度都好乾淨啦，咁啊呢一個都幾有特色啦，特色牆啦。其實毛巾啊、紙巾啊嗰啲嘢咧，佢全部有齊晒啦，好好啦。咁佢嘅洗手盆就喺出面啦。開燈先，都幾光喎。有晒呢啲簡單嘅嘢。咁啊呢邊有張小台仔啦。咁呢一邊咧就有個樽啦，但係就冇水嘅。咁水咧應該佢哋都係唔包嘅。咁啊插頭大家都要留意啦，2腳3腳都得嘅。嗱，我問一問先，咁咧插頭咧就係3腳就得啦，所以你帶香港嗰啲插頭嚟都可以用到啦，2腳呢一啲都可以嘅。咁啊另外咧就到張床啦，張床咧就係一個床架。其實呢度咧，因為佢個位置唔係好大啦，咁所以呢一度咧佢俾你攝個篋入去嘅，咁其實都係一個好貼心嘅服務啦。咁呢一個床架，然後我睇下嗰邊先。咁呢邊咧都有一個好闊嘅地台啦，咁亦都可以擺嘢、做嘢擺袋都得，冇問題。咁啊呢度出面就唔好睇啦，冇乜特別嘢睇。直頭你話要燙衫嘅服務咧，其實佢哋喺2樓嗰度都會有嘅。咁張床咧我都覺得軟硬適中啦，呢啲枕頭暫時都，哇佢襯色好靚，好中意呢一種黃色黑色嘅感覺，大家睇到我個篋就知道我係中意呢一隻色㗎啦。咁整體嚟講啦，我就冇瞓過啦。咁依家暫時嚟睇咧，我覺得幾滿意、幾舒服啦。第一，我覺得佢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我就係中意佢呢一種細細地好舒服嘅感覺。然後樓下咧就即刻係有嘢食，有一條酒吧街。咁樓下都有，仲有其他嘢食嘅。咁呢一度都算幾方便。嗱，呢一度咧就係酒店嘅門口啦。頭先咧就係入咗嚟呢一度啊，跟住完全唔知道係咩地方咁樣。好啦，咁依家出到嚟咧就係有呢一條，我叫佢做酒吧街啦，真係好多酒吧。整頓完之後，第一餐我哋就近近地去 T21嘅 MK 嗰度食打邊爐。
食佢嘅原因咧係因為我哋真係未試過啦，但係我成日都喺條街度撞到呢一間嘢，所以就決定去試下。味道方面我就覺得一般般啦，咁最大嘅特色咧就係佢有燒鵝食，同埋我覺得係全部嘢之中最好食嗰樣嘢咯。頭先呢，呢一個碗裡面呢係裝咗2隻生雞蛋啦，再加一啲好似肉嘅嘢喺裡面沉澱咗啦，打2隻蛋喺上面。跟住呢，我哋攪勻咗之後，又喺度諗佢係生食啊，定係要倒落去個湯裡面呢？咁樣。咁跟住呢，我哋都唔知道點樣食法，跟住就問個職員。個職員呢，原來呢，佢話喂，係打勻佢之後倒落嚟，佢就會變成湯底㗎啦。咁咧頭先佢仲好好啊，因為咧我掛住望佢嘅教導啦，我就唔記得咗拍啦。佢咧倒咗落去之後咧，佢仲好悉心咁樣幫我哋攪勻咗佢啦。咁依家我哋終於唔使食嗰個清湯啦，我哋頭先以為嗰個清湯就係湯底，原來係咁樣食法。咁咧依家變咗好好味啦，大家記住啦。早晨啊，今日咧我就去咗一個我覺得幾特別嘅地方食早餐啦。咁大家望下後面。哇！好大個麵包啊，笠住我個頭，啱啱好笠住我個頭。係啦，呢一間 coffee 咧就叫做 CPS Coffee 啦。咁係佢有個特色就係門口有一個好大嘅麵包啦。咁咧今日就嚟呢一度品嚐呢一個麵包，睇下佢除咗即係門口呢個咁特色嘅門面之外，會唔會即係裡面嘅嘢食都一樣咁有水準呢？以為呢啲打卡咖啡好多人，原來又冇乜人喎。咁呢一度呢，就係佢嘅 menu 啦，佢有冇數碼點餐同埋佢冇啲實體嘅 menu 嘅。個餐廳呢，有道門行出嚟啦，就係有一條旋轉樓梯啦。我而家就跟住條旋轉樓梯上去先。原來呢，係有2層嘅。哇！好正喎！呢個第2層，呢度仲可以望到咖啡師煮咖啡添。哇！呢個果實係真嘅喎。我哋嘅食物等咗大概5至7分鐘之後就到咗啦。好正啊！超大杯啊！俾大家望下先。呢一個就係我嗌嘅牛角包。你睇下呢2杯嘢飲，幾大杯？超大杯啊！佢仲有支樹枝喺度添啊！呢一個係咩嚟㗎？茶拿鐵啊！呢一個喎，佢好有滿滿儀式感啊！有呢一個樹枝喺度添。整體嚟講，飲品款式都好多，味道都唔差，值得嚟呢度一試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實蘭包站啦。咁附近呢，就有個射擊場。我哋今日咧其中一個活動咧就係去玩真槍射擊，咁啊依家準備行入去先。好啦，其實咧大家都估唔到，可能係就係呢一個射擊場匿埋咗喺呢一度。佢個鋪頭咧睇落係咪好隱蔽咧？其實咧唔難揾嘅。好啦，依家咧我哋就將我哋嘅 booking number 俾咗職員啦，咁然後就等佢確認。咁依家咧就啱啱俾咗錢啦，跟住 confirm 咗嗰個 booking 啦，佢俾咗飛仔我哋嘅。咁然後我哋就坐喺度等一陣啦，因為等一陣就會有一架車接我哋去嗰個場地嗰度噶啦。啱啱咧都見到呢度咧其實即係有其他嘅人咧係 walk in 嘅。咁都接受嘅，咁但係我自己就建議你哋就預訂啦，咁就會比較方便啲，同埋即係你會確保你可以玩到嘛，因為其實呢一個都唔係一個好近嘅地方啦，係咯。好啦，就可以搶呢一架車啦。我建議如果大家 book 咧，就直接入官網嗰度 book 啦，就唔好經嗰啲大眾點評啊或者其他平台，因為嗰啲咧係有機會有其他 agent 放上去啦，唔係佢哋官方主要嘅，所以資料都未必啱。我頭先咧就見到有一批內地人咧，佢哋就喺大眾點評嗰度買咗，但原來嗰個 package 咧唔係呢間公司提供，所以佢哋 match 錯咗嘅，咁結果咧就要重新買過啦，咁嗰邊又唔知買咗之後可唔可以退款啦，咁就好麻煩啦。呢個就係軍營入面嘅場地啦，係室內嘅。
記得帶呢一個耳筒啊，如果唔係啲槍聲帶到耳都聾埋啊。職員會教我哋點樣企同埋點樣揸槍啦，好詳細，好細心。各位睇我表演啦！哇！我諗成績都算唔錯啊！呢張嘢可以留為紀念啊！依家呢，我就去緊呢一個 Dorsett Central Park 啦。咁呢一個商場呢，曾幾何時都係一個新嘅商場，但係依家即係我嚟嘅時候已經應該都唔可以叫新嘅商場啦。但係我都未嚟過嘅，咁所以趁住呢一次機會呢，咁就睇下呢一個喺我心目中嘅新商場究竟有啲咩食啊、咩玩啊咁樣啦。因為啱啱之前呢，就射完槍之後，依家都開始有啲肚餓啦。咁呢條橋呢，應該就係新起嘅，由呢一個剎那訂站一路透過嚟啦，所以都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哋依家就行入去呢一度啦。哇！未入啲冷氣已經好涼。哇！咩事？咦？唔知有啲咩特別嘢買喎？應該可能有活動啊！今日呢度都好大，都好多人下喎。呢個位就係小紅書打卡嘅位置啦，全部粉紅色。有時覺得泰國嘅商場呢，行極都唔悶，係因為佢嘅設計啦，好多有 idea，好多唔同嘅嘢，每一個都有唔同嘅特色。如果你去深圳嗰啲商場呢，都一樣係好大嘅，但係你會覺得千篇一律，唔係咁好行，亦都唔想行咯。而 Bangkok 嘅商場就唔會有呢一啲嘅感覺。嗱，佢1至4樓咧有超過500幾個國際品牌啦、潮流服飾啊、精品嗰啲嘢買嘅。咁5至6樓咧就有一個全國最大嘅空中花園。咁學我阿媽話齋啦，去了商場如進了花園啊！行下行下行到最高嗰層啊！哇，都唔係話唔攰啊！呢度有個水池俾人玩，俾小朋友玩。最底嗰2層呢係有一個 food court 嘅，咁起碼匯集咗20幾間有米芝蓮推介嘅街頭小食或者係頂級嘅餐廳㗎啦。咁呢，我哋依家呢就去咗呢一間嗰度食啦。佢大癲啊，買2個薯麵會送多1個 ，buy 2 get 1 free。黐線，2個人嗌1個和牛薯麵，再送多1個和牛薯麵。360蚊3個麵，太癲啦！本身諗住就係想食少少嘢先嚟 food court 噶嘛，依家嚟到 food court 就變咗食大茶飯咁樣樣。跟住呢，就當然嗌咗我嘅至愛攬物跑笨啦，就係呢個椰汁咯，就係椰汁咯。因為之前食過船麵界嘅愛馬仕啊嘛，呢一度都有嘅，佢周圍都有得食嘅，我就特登唔想再食啦，因為成100幾蚊港紙一碗，跟住我又唔想食啦，所以我想食平價界嘅船麵啦。咁我覺得和牛嗰方面呢係差唔多，但係佢嗰個麵嗰個熱度，我覺得佢可以熱啲啦。第一，第二就係佢呢度成餅嘢啦，佢咁樣一嚿咁樣啦，咁咧要整散佢咯。Toast beef 嗰度係佢係唔需要整散佢啊嘛，佢係一碗一夾，跟住就可以就咁食好正。嗱，和牛嗰啲都係咁薄㗎，咁正。整體嚟講咧，我自己覺得可以咯，180銖一碗，米餸1。夜晚我哋就嚟到 Joe Fairs 嘅夜市，今晚我哋食夜市，隔離 Big C Place 喎，原來。我覺得咧，雖然大家就話依家成日37度啊、40度啊咁樣啦，喺 Bangkok，但係其實咧我自己就唔覺得係實在太熱，好似依家咁啦。黃昏時段依家嚟到呢一個室外嘅 Joe Fairs 都 OK 喎，又唔係實在太熱。呢邊呢，就佢哋冇分食物區定係乾貨區啦，呢一邊又買下乾貨啦，呢一邊又有食物啦咁樣。其實呢度都幾大幾好行嘅，除咗食嘢都仲可以行下街買下嘢。好啦，經過我行咗一圈之後呢，我就斷定佢係一個你當係一個長方形嘅外圍呢，就係全部都嘢食店，中間嗰個框框呢，就係
買乾貨嘅，買衫褲鞋襪咁樣嘅，咁都幾多選擇，幾多嘢揀嘅。應有盡有咯，只可以咁講咯，因為太多啦。咁我陣間可能會試食呢個火山排骨，再喺每一檔嗰啲小檔嗰度就睇下有啲咩嘢食，就一路行一路掃咁樣啦。呢度呢，全條街都係食嘢嘅。啱啱呢，就坐一個看似比較舒適嘅位置啦，咁就點咗一個火山排骨食。因為之前呢，喺香港食過一次，好似我覺得唔夠咁正宗啊，所以今次嚟呢一度見到嘅時候呢，就好想再試多一次。喺泰國食好似好味啲嘅，咁又嗌咗個中 size 啦。我哋今日嗌咗呢啲嘢。哇！咁滴汁啊！好正，不過有啲辣㗎真係。好啦，依家我哋呢就食下呢一間嘅甜品啊。2隻味，每樣6粒。我哋依家買呢一個食，佢呢就有9隻味嘅，就係呢幾隻啦。120豬有4粒。好啦，今集去到呢度先，因為我驚太長啊。下集會再繼續介紹唔同嘅地方同埋打卡點，記得 CLSS 多多支持我啊！我哋下條片見。